Hello, 今日又放假啦，想同阿爷阿嫲一齐撑台脚，要谂整啲咩俾老人家食，真系考起我啊！成日都觉得佢哋好多嘢都想食，但系好多嘢都唔食得。咁我就试下问阿爷想食啲咩啦，佢就话想食粥。咦，正喎！我又谂到个主题喎，今次嚟个粥粉面嘅主题啦。三个人嘅一餐 lunch 咧，其实都唔会话整好多嘢，亦都唔需要花好多时间。咁我就预一个钟整三样餸菜，继续用翻最快靓正嘅烹煮方法，配合埋简单易买嘅材料。咁今次咧，我就会煲个粥、炒个面同炒个肠粉，三样都系好饱肚嘅淀粉质。我谂一定会食到捧住个大肚腩走啊！第一样，我会用电饭煲整个生菜粟米粥。煲粥咧有好多唔同嘅方法，不过今次煮 lunch 一煮就要煮三样嘢，想悭翻啲时间出嚟煮其他嘢咧，我就会拣电饭煲帮手啦。用电饭煲煲粥仲有个好处就系唔使睇火，亦都唔怕会滚泻，咁样就可以安心整其他餸菜啦。一齐睇下所需要嘅材料啊，有米、生菜、粟米，调味料咧就有盐。今次生菜嘅份量咧系一棵，清洗干净之后咧就可以将佢切碎，切成一条条咁就得噶啦。粟米咧，大家可以用新鲜粟米或者罐头粟米，不过咧我就拣咗新鲜粟米啦。用新鲜粟米煲粥煲出嚟会香啲同埋甜啲噶。咁我就会将个粟米切半，然之后慢慢起啲粟米粒出嚟，剩低嘅粟米心唔好掉咗佢啊，我哋阵间会用到嘅。好啦，准备好咧就可以开始煲粥噶啦。今次我就准备咗半杯米，啲米咧我已经预先清洗咗噶啦，咁就放入去电饭煲，然之后咧就可以加水。咁好好彩我呢个电饭煲咧就有个黑度写住加水嘅份量，咁我就跟住佢加水加到去 0.5 嗰个位置，最后咧就加埋粟米心落去，冚埋个煲盖，开翻煲粥嘅模式。咁呢个煲粥模式咧就大概煲一个钟，咁我就会先煲半个钟。好啦，过咗半个钟之后咧，我哋打开个煲盖睇下先。其实打开个煲盖已经闻到好香嘅粟米味噶啦。咁见到啲米已经开晒，仲有软绵绵嘅状态咧，咁就可以摆埋其他材料落去。咁就有生菜丝同埋粟米粒，轻轻捞埋一齐。咁我哋冚翻个煲盖，再滚煮30分钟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再过多30分钟咧，就已经煲好啦。如果大家屋企嘅电饭煲系冇煲粥模式，又或者个煲冇黑度，唔知要加几多水嘅话咧，其实参考咗好多人用电饭煲煲粥嘅份量，大家落米同埋水嘅比例一般都系1:8至1:12。咁大家可以按照翻自己想食粥嗰个质地啦，嚟调校翻落水嘅比例嘅。就系咁，呢一个电饭煲版嘅生菜粟米粥搞掂啦。第二样我会整豉油皇炒面，有粥食又点可以冇炒面呢？简单整个豉油皇炒面就最啱我呢一啲懒人啦。本身咧我都以为要准备好多调味料，好似好烦咁，但系做咗 research 之后发现，原来好多调味料屋企都已经有噶啦，加上做法又简单，真系冇一个唔整嘅理由啊！一齐睇下啲材料啊，有碱水面、芽菜、洋葱。调味料咧就有老抽、生抽、蚝油、麻油同埋糖。首先咧就切咗个洋葱先，洋葱咧呢度有半个，咁我就会将佢切条，加咗洋葱落去啲炒面度会香啲。咁如果你唔食洋葱嘅话咧，就由得佢啦。然之后咧，我哋就要整炒面嘅酱汁，好似好多调味料咁，但其实都好简单嘅啫。每一种调味料咧，我都会加1匙羹落去嘅。咁就有1匙羹老抽、1匙羹生抽、1匙羹蚝油、少少糖同少少麻油落去。嗱，留意翻啊，水系要加2匙羹。咁就将所有调味捞埋一齐。好啦，准备好我哋就可以开始煮噶啦。咁首先咧就准备一煲热嘅滚水，水滚咧我哋就放个碱水面落去，好似平时煮面咁，煮到啲面散开，然之后夹起佢，我哋阵间会再用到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就准备个平底锅，加少少油落去，然之后就放啲洋葱落去炒熟。见到洋葱都炒到转色咧，我哋就可以放个碱水面落去，轻轻咁样略炒，然之后就可以放埋啲芽菜落去。仲有头先准备好嘅调味料，
再用筷子将啲面同埋调味料捞埋一齐。见到啲芽菜咧都仲系生生地噶，咁我会冚埋个煲盖，再焗煮两分钟。过咗两分钟之后咧，就将啲芽菜啊同埋啲面全部捞埋一齐，咁就搞掂噶啦。我知道望落去呢一个豉油皇炒面同出面食到嘅系有啲啲唔同，最大嘅分别咧，我谂系炒面嘅颜色。今次嘅调味料咧，我系比平时减咗份量嘅，主要原因咧系老人家唔太食得太浓味嘅嘢，所以咧今次就冇加咁多调味啦。最后的装饰部分呢，我就加了少少白芝麻在面，看看这个超简单的豉油皇炒面完成啦。最后一样我会整 XO 酱豉油皇炒肠粉，老人家是不吃得太浓味的东西的，所以整这个 XO 酱炒肠粉呢，纯粹是满足下我自己。好像说新年拜年的时候呢，很喜欢送 XO 酱做礼物，所以如果你跟我一样屋企都会有一盎 XO 酱在这里的话呢，就试下整这个惹味到食不停口的炒肠粉啦。一起看看所需要的材料啊，有肠粉、虾干、芽菜，调味料呢就有 XO 酱、生抽同埋老抽。首先呢就浸咗啲虾干先，大概浸10-15分钟呢就可以㗎啦。我係真係有諗過自己整腸粉㗎，但實在唔夠時間，所以呢我就買現成嘅。除咗呢一款齋腸粉之外，大家仲可以揀蝦味腸㗎。咁我就會將腸粉切一半再一半，即係1/4。这个时候的虾干已经浸软的了，我就会将它切成一粒粒。好了，材料准备好了，我们开始煮了。首先在个平底锅里加少少油，爆香了虾干先。不用很久呢就已经闻到虾的香味。这个时候呢就放一些肠粉下去，用中火慢慢煎。煎到它表面有少少金黄色呢就可以了。煎到咁上下咧，就可以加调味嘅啦。我会加1匙羹老抽、2匙羹生抽，同埋2匙羹 XO 酱，将酱汁同埋肠粉捞埋一齐，再加埋芽菜落去，然之后冚埋个煲盖焗煮两分钟，咁啲芽菜咧就会淋晒噶啦。好啦好啦，将芽菜同埋肠粉捞埋一齐，咁就完成噶啦。炒完出嚟真系好香啊！我自己咧都忍唔住不停要试味，试味就假嘅，惹味到食唔停口先系真。我就咁讲，或者你就咁睇片，你唔会明有几好食噶。横掂做法咁简单，又唔需要准备好多材料，不如你都试下呢一个 XO 酱豉油皇炒肠粉啦。如果有时煮饭想不到煮什么餸好，不如试下好像我咁帮餐饭想个主题啦。想好个主题再想餸，慢慢呢你就好容易想到好多相关的餸菜㗎啦。不过这个 concept， 我想只是得同我一样生活充满住仪式感的朋友仔先至会认同。其他人可能会觉得食餐饭做乜要搞咁多嘢喎。不过唔紧要，最紧要都系你哋会鍾意今次分享嘅粥粉面主题。做法简单又唔需要准备好多材料，所以你都试下整啦。好啦，讲住咁多先啦。记得赞好同埋追踪我嘅频道，我哋下条片见，拜拜。这个是之前整蚝汁鸡的时候搞到咁。